我哋好多人都聽過一句說話，叫做積陰德可以逆天改命。呢句話分量好重嘅。咩叫逆天啊？就係連老天爺俾你規定好嘅路線，你都有辦法去調整去改變啦。呢個真係唔得了。但係馬上就有人會問，咁我周圍去做好事，捐錢幫助人，俾大家都知道我係個大善人啊？呢個叫唔叫行善？梗係叫啦。咁呢種我哋稱之為揚善，睇得見嘅善事，佢同嗰個陰德有咩唔一樣？點解一個好似只係可以得到啲好名聲啊，得到啲福報，而另一個卻有咁大嘅力量，可以去改變命運嘅根本呢？呢個問題啊，好多人諗咗成世人都諗唔通。其實你將道理搞懂咗，佢就一啲都唔複雜。咁咩叫做命？好多人一聽到命個頭就好大，就問呢個係咪迷信啦？我講話你信唔信佢都喺嗰度啊？命係乜？命就係你嘅出場設定，好簡單嘅。你生喺咩樣嘅家庭，你嘅天分都喺邊度，你嘅體質點樣，呢啲係你冇辦法選擇嘅。就好似一部車仔喺出廠嘅時候，佢係一部跑車定係一部貨車，呢個基本上呢就定咗落嚟嘅，呢個就係命。但係呢部車仔將來要開去邊度，行乜嘢樣嘅路，保養得好唔好，開得快定慢，呢個就係運。命係睇，運係用，命係靜態嘅，運係動態嘅。我哋先講命運啦。咁呢兩個字呢係唔可以分開睇嘅。咁好，了解咗命同運，我哋再嚟睇陽善。咩係陽善啊？陽就係睇得見嘅表現，喺外面嘅大家都知道㗎。你今日捐咗50萬俾一間學校啊，學校俾你開一個表彰大會，送你一個大匾額，上面寫住功在教育，所有人都知道你係個善心人士，傳媒都嚟報道，呢個呢就叫做陽善。陽善有冇用？梗係有用，佢會俾你帶嚟陽報。咩係陽報？就係睇得見嘅回報。你名聲好咗，大家尊敬你啦，你嘅生意可能因此做得更順利啦。或者你幫助咗一個人，佢將來有出息嘅返嚟報答你，你睇你做咗一件好事，馬上呢就得到咗回報。呢個回報可以係名，都可以係利。呢個就好似咩？就好似你肚餓咗，你攞錢去買一個麵包嚟食，你食咗肚就唔餓啊。呢個係一筆交易，好清楚，錢付出去，麵包攞到，咁食落去，事情就了結。陽善佢嘅本質就係一種善嘅交換，我付出嘅善行，我換返嘅福報。呢個福報可能係現世嘅，都可能係來世嘅。但係佢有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就係爆咗。咩叫爆咗？就係呢一筆數結清咗。所以陽善佢可以改善你嘅運。你本來運氣唔係幾好㗎，做咗好多陽善，名聲好咗，機會多咗，貴人都願意幫你啦，你嘅路就行得順啲啦。就好似你嗰部貨車咁本來路上都係坑坑洼洼啦，你做咗陽善，等於有人幫你將前面嘅路鋪平咗啲，咁你呢部貨車開起嚟冇咁顛簸。但係請注意，你呢部車佢本質上仍然係一部貨車啊，佢嘅命，佢嘅出場設定冇根本嘅改變。呢個就係陽善嘅局限性。好多人熱衷於做陽善，到處去張揚，生怕人哋唔知道。其實佢嗰個起心動念咧就已經唔係幾純粹嘅，佢唔係為咗行善而行善，佢係為咗嗰個善後面可能帶嚟嘅好處而去行善。我講呢句說話，你要好好去諗。當你心入邊存住一個交換嘅念頭，存住一個我喺度做好事嘅念頭，咁呢個善嘅力量就大打折扣。因為佢從一種與天地同流嘅慈悲，降格為一種人世間嘅精明計算。老天爺好犀利，佢睇得清清楚楚。你心入邊諗咩？佢一目了然。你想要名啊？好，俾你名。你想要利？好，俾你利。你要咩？佢俾你咩？俾完咗就兩不相欠。你嘅命嗰個根本嘅戶口入邊，一分錢都冇存入去，積陰德。咩叫做陰？陰就係睇唔見嘅，收埋喺入邊嘅，唔為人知嘅。積陰德就係你做咗好事，冇任何人知道㗎，天知地知，你自己知啊。而且最高明嘅係，你自己事後都將佢唔記得，心入邊呢一啲都唔去掛住。我做咗一件好事，呢個德先可以真正咁積落嚟，積累落嚟。我用一個比喻你就明，陽善好比係你將錢存喺銀行嘅活期戶口入邊。今日存入去，
聽日就攞出嚟用咗，利息好少，本金都好快就花晒啊。而積陰德呢，係將錢存喺一個你都唔知道密碼嘅天地嘅總戶口入邊，你只管存入去，你唔好諗幾時攞啊，都唔好掛住佢有幾多利息，你只係默默咁不斷往入邊存。呢個戶口唔係人間嘅銀行，佢係宇宙嘅銀行，係天道嘅銀行。佢計算嘅唔係金錢，而係你嗰粒心嗰份功德。你睇嗰個德字點寫啊？左邊一個雙人旁，代表人嘅行為、人嘅關係；右邊呢，上面係十或者係四，下面係一粒心。古人解釋好多啦，我中意一個好直接嘅解釋。嗰個十代表四方八面，無所不包。嗰個四將佢框起嚟，就係你嘅眼光所及，你嘅思想所及，都要點樣都要正。最底下嗰粒心要擺得正，你嘅行為、你嘅思想、你嘅全心都合乎道，呢個先叫做德。所以積德根本上係修心，積陰德妙就妙喺嗰個陰字，因為佢唔為人知，所以佢就唔會被陽報所消耗咗啦。你做咗一件好事，冇人知道，冇人多謝你，冇人俾你送匾額，咁呢件好事所產生嘅能量，佢會去邊度啊？佢冇地方可以消耗，佢就只可以存起嚟，存喺邊度？就存喺你嘅命嘅根本入邊，就好似你往一棵樹嘅根部去澆水、去施肥，地面上嘅人睇唔見你做咗咩？佢哋只係睇到呢棵樹過咗一段時間，佢長得越嚟越茂盛，越嚟越茁壯。本來秋天要甩葉嘅佢，冬天呢仲綠油油噶。本來結唔出果嘅佢，而家碩果好好。大家都好奇怪，話呢棵樹點解咁嘅？呢個就係因為佢嘅根被滋養咗，呢個根就係你嘅命。所以積陰德點解可以逆天改命？我講穿咗，其實佢唔係真正嘅逆天，佢反而係順天啊！你要了解老天爺嘅本意係咩？易經講天行健，君子以自強不息；地勢坤，君子以厚德載物。老天爺嘅本性係生生不息，係希望萬物都好。你積陰德，你嗰種唔求回報嘅純粹嘅善心，正係喺順應天道，好生之德。你同天道嘅頻率對上咗，你同宇宙嗰個大嘅善嘅能量場共振咗。呢個時候唔係你去逆天啊，而係天道嘅力量會反過嚟加持你，幫助你。你諗下咩叫逆天改命？你本來嘅命可能注定40歲要有一個大坎坷呢，都事業要失敗，家庭要破裂。呢個係你過去或者你前半生所做嘅種種唔好嘅因所結出嚟嘅果。呢個命運嘅軌跡本來係設定好，但係你喺呢個之前默默咁積咗好多陰德，你救過好多人嘅急難，你挽回過好多瀕臨破碎嘅家庭。你可能只係喺路邊將一塊會暈倒人嘅石頭默默咁踢開，呢啲事情都冇人知道，但係你做嘅呢啲都係嗰個天道嘅戶口入邊，一筆一筆俾你存住，等到你40歲嗰個壞嘅果報要現前嘅時候，你估會發生咩？可能本來要呃你錢嘅一個壞人，佢行到你公司門口，突然間肚痛就返去咗。可能本來要發生嘅一個車禍，你嗰日啱啱遲出門5分鐘就避過咗。可能本來一個要同你花面嘅合作夥伴，佢前一晚啱啱睇到一本書，講做人要厚道，佢第二日見到你，態度就變咗啦。你覺得呢啲都係偶然咩？喺識得道理嘅人睇嚟，呢個世界上冇偶然啊！所有偶然嘅後面都係必然嘅因果喺運作。你積嘅嗰啲陰德就好似喺你命運嘅軌道前面鋪上咗一層又一層嘅保護墊。嗰個劫難嘅火車開過嚟嘅時候，撞到你身上就唔痛嘅，甚至呢，佢喺半路上就因為你累積嘅福德太厚，佢嗰個火車頭呢就自動轉彎噶啦，開到第啲軌道上去。呢個就叫做逆天改命。佢將嗰個既定嘅壞嘅果報俾化解咗，或者轉移咗，係嘛？所以陽善同陰德佢嘅分別喺邊度啊？我再做一個總結，第一就全心唔同，陽善或多或少咧都帶有少少求嘅心，求名求利求心安；而陰德係無所求嘅心，係純粹嘅慈悲，係睇到應該做就去做，做完咗就唔記得。呢個心嘅層次天差地別。第二，回報方式唔同，
揚善得福報就係人世間嘅福氣，名聲財富地位人緣，福報係會消耗㗎，你用咗就冇，就好似你銀行入邊嘅錢，你花一筆就少一筆。所以我哋睇到好多人做咗好多善事，都好有錢，但係屋企仲係亂七八糟，子孫不孝或者自己身體唔好，點解？因為佢得到嘅係福報，唔係功德。佢嘅善行已經俾人世間呢啲福氣俾兌現咗，而陰德得嘅係功德。功德係咩？功德係存喺你嘅法身慧命入邊，係存喺你嘅靈魂入邊，係帶住行噶，係唔會被消耗嘅。佢會改變你嘅氣質啊，增長你嘅智慧，轉化你嘅命運。福報係外在嘅，功德係內在嘅。我哋中華文化講究中庸之道，係咪話揚善就唔使做啦？都唔係，揚善有揚善嘅用處，佢可以教化人心，可以帶動社會嘅善良風氣。你一個有影響力嘅人，你帶頭行善，好多人會跟住你學啊，呢個都係功德。但係我哋自己心入邊要有把尺，你要清楚，你做呢件事到底係為咗咩？如果你係為咗改善你嘅人際關係，為咗令事業更順利，咁你去做揚善好好啊，你會得到你想要嘅。但係如果你覺得我嘅命運點解咁多蠢，我嘅家庭點解咁多問題，我諗要從根本上得到改變。咁我話俾你聽，你得一條路啦，就係老老實實去積陰德。點樣積？其實好簡單，從你身邊嘅小事做起。你睇到辦公室嘅飲水機冇水，你唔好等人哋去換，你默默去將佢換好。你行喺路上睇到有玻璃碎片，你經刺到人哋嘅輪胎，你將佢包好掉落垃圾桶。你聽到人哋喺後邊講另外一個同事嘅壞話，你唔好參與，你最好係揾個機會將佢岔開，或者為嗰個同事講句公道話。你將呢啲事情都當成係自己份內應該做啦，做完咗就好似冇發生過咁，唔好同任何人講，更唔好放喺心上，覺得自己好犀利。我講，當一個人能夠喺呢種微不足道嘅小事上都 keep 住一粒純善嘅心，唔求任何回報嘅時候，佢嘅心就喺同天地慢慢合一，佢嘅身上會自然而然散發出一種祥和嘅光。呢種光我哋肉眼凡胎睇唔見，但係鬼神敬畏，善緣自來，你周圍嘅磁場都會因為你嘅呢粒心而改變。本來要揾你麻煩嘅人睇到你，佢嗰個惡念就生唔起啊！本來屬於你嘅機會，佢兜兜轉轉，最後仲係會返到你手上啦。講嚟講去，仲係嗰4個字：起心動念。你嘅意念之間，決定咗你行為嘅性質，係揚善定係陰德。存喺你個粒心，心存交換就係福報，就係揚善；心存慈悲，唔求回報就係功德，就係陰德。福報只可以改善運，令你一時順利；功德先可以改變命，令你跳出原來嘅格局。所以你返去好好諗下，你每日做嘅事，你同人講嘅話，你腦入邊轉嘅念頭係有所求定係無所求？係為咗令人哋睇到，得到一個好嘅評價，定係你覺得呢個係天理之當然呢？係我做人應盡嘅本分。呢個諗通咗，你就知道你個路應該點行。積陰德唔係令你去做咩驚天動地嘅大事，恰恰相反，佢係喺嗰啲最平凡、最冇人關注嘅角落入邊，考驗你嗰粒心嘅成色。你嘅心有幾純粹、幾無私啊？你改命嘅力量就有幾大㗎。多謝大家。